呢個陽台咧，亦都係望晒呢一邊嘅嗰個沿河公園㗎。咁我哋呢一邊咧，嗰個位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河景啦。然後咧，哇，真係呢一個位置嘅空間咧，成條河睇得一清二楚。喂，周米樓揾阿 Ken，加一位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我依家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天安里商場啊。咁好多嘅觀眾朋友咧，之前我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咧拍咗好幾個片俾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隔籬嗰個藍色嗰座樓啦。咁今日咧就唔同啦，因為呢一個天安里咧，其實都係屬於一個百萬大盤嚟嘅。咁以前咧呢一個發展商咧就非常之硬頸，一路咧都唔願意降價或者係搞個大優惠咁樣嘅。不過今年咧佢真係頂唔順啦，因為佢嘅北區咧要開建啦，所以依家咧呢一度嘅現樓擺住都係擺住，所以依家大優惠出嚟啦。咁我哋依家只需要9000蚊就可以攞到佢哋呢一度大精裝嘅現樓單位，同埋係咧拎包就可以入住啊！我哋嘅嗰啲家私家電嗰啲全部幫你搞掂晒嘅，直頭咧就攞個喼就可以入住噶啦。咁我哋呢個天安龍城咧，其實咧都係屬於我哋呢一個惠陽當中比較多本地人買嘅一個屋苑，特別係嗰啲達官貴人啦，都係好多選擇呢個屋苑，而唔係揀我哋嘅星河單體嘅，因為呢一度咧佢嘅校網都唔差過我哋嘅星河單體啦，同埋呢一邊嘅一個配套咧，亦都唔輸蝕星河單體嘅。咁我哋呢一個屋苑咧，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同埋係方便又多選擇咁樣嘅。咁佢自帶咧都有呢一個大型嘅天安里廣場喺呢度啦，入邊咧我哋嘅 KTV 啊、酒吧同埋飲飲食食嗰啲啊都有齊晒，甚至乎麥當勞啊、coffee shop 啊都有啦。同埋2樓咧仲有一個惠民福嘅一個新鮮超市喺呢一度嘅，亦即係話咧我哋喺呢一個屋苑入邊就可以買餸食嘢飲嘢，甚至乎咧我哋再過去少少嗰度咧仲可以飲早茶嘅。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佢係沿河而建嘅一個屋苑嚟嘅，依家賣緊嘅產品咧亦都係可以望到非常靚仔嘅一個河景噶。咁我哋呢一度嘅入住率咧，亦都可以話係比較高嘅一個屋苑嚟嘅。咁我哋呢一度嘅配套咧，除咗佢自身帶嘅呢一啲配套之餘啦，咁喺我哋呢一個藍色樓同我哋之間嗰條路咧上去咧，就係可以去翻我哋惠陽最早亦都係最旺嘅一個商業旺區，我哋嘅好宜多印象會嗰邊嘅。咁我哋呢一度咧行路過去咧，稍為就遠少少。如果話識得踩單車啊或者揸電雞咧，就好方便噶啦，5分鐘左右啦就可以到達嘅。咁如果話我哋行路咧，係要4個字左右嘅時間先可以行得到嘅。咁另外嚟講咧，我哋另外一邊沿河咧，行過去散下步就可以去到我哋淡水比較出名嘅橋背市場嗰度去買餸啊！嗰度咧有個好大嘅一個農貿市場喺嗰度嘅，咁我哋嘅蔬菜、肉類、禽類嗰啲啦、海鮮啦都可以買得到嘅。咁另外我哋呢一度嘅一個返港交通咧都係比較方便下嘅。咁喺我哋門口呢一度咧就有巴士站台啦。呢一個巴士站台咧有3班路線同我哋係息息相關嘅。首先第一班咧就係我哋嘅新會二線，係可以直達到我哋嘅深圳沙田地鐵口嗰度嘅。另外咧仲有我哋嘅3個7嘅呢一班線路啦，係可以到達我哋惠陽汽車總站，然後咧喺嗰度咧就有點對點嘅巴士去到我哋嘅羅湖汽車總站嗰度，再過關翻香港嘅。咁個飛價咧係45蚊嘅。另外仲有一班咧就係3個3嘅嗰班路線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嗰度嘅，都係唔使轉車嘅。所以話住喺呢一度咧，交通方面大家都可以放心噶。咁我另外咧，我哋呢一條沿河公園咧，其實都係連接我哋嘅半島體育公園嗰度嘅。咁我半島嗰啲公園嗰度咧，好多人都知道啦，嗰度嘅環境都幾靚仔下嘅。同埋我哋呢一個地段咧，亦都係挨住我哋惠陽區政府嘅，亦都係屬於 CBD 地帶嘅。咁我哋呢一邊咧，真係佢嘅一個環境啊、配套啊、校網啊，同埋佢嘅交通咧，都係非常值得我哋過嚟呢一度親身去感受下嘅。咁事因咧，我哋連本地人，我哋自己人咧，都有好多都係選擇喺呢一個屋苑度買噶。咁我哋呢一個屋苑
9000幾蚊可以買到啲咩產品呢？我哋依家都廢話唔多講，大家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我哋依家咧即時上去睇下先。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已經上到天安龍盛嘅8座1單元嘅7樓啊。咁佢1單元咧同7座一樣，都係屬於2列4伙嘅。2單元咧呢2座都係2列3伙㗎。咁我哋先睇下，我個人認為比較合理、比較多人選擇嘅呢2個職啦。咁就係我背後嘅呢一個錯不朝南向嘅106方嘅單位。咁呢一個單位咧，佢嘅交付咧，都係呢一個防火嘅木門啦，質量都比較好啲，同埋帶咗指紋密碼鎖喺呢一度嘅。咁外邊有啲嘅私人空間咁樣啦。咁我哋呢一個廳咧就係經典嘅豎廳設計嚟㗎啦。不過咧，大家都可以望到咧，成個空間咧係闊落嘅，甚至乎咧呢一個飯廳咧就唔係好大，但係咧你擺張長台喺呢度咧坐5、6個人，空間都夠嘅。但係你要做餐邊櫃嘅話，可能就做唔到咯。然後咧，我哋呢一邊咧，佢交付嗰陣時，呢一度係有個鞋櫃嘅。不過我覺得咧，個鞋櫃咧，我哋想整大啲咧，其實可以掹住呢一邊牆啦，咁整一大排嘅一個鞋櫃過去，咁啊會比較好睇啲，同埋大氣一啲咯。然後呢一個位置咧，我哋係可以擠個雪櫃喺呢一度，會比較合理啲㗎。然後咧呢個廚房咧，就雖然話唔係好大，但係可以做到雙邊嘅一個操作台面嘅。咁我哋嘅空間嚟講咧，企2人身位都夠。然後呢一邊咧，仲帶咗個新會露台嘅喎。咁呢一個門咧，我覺得比較合理啲嘅，就係因為佢上邊咧係可以單獨開嚟嘅。咁通風嘅話咧係 OK 嘅。然後外邊嘅呢一個新會露台咧，我哋係可以擺嗰個洗衣機啊、拖把、掃把啊嗰啲喺呢度咯。景咧就冇咩景㗎啦，但係咧前邊咧係冇遮擋嘅，通風效果係冇問題㗎。咁光線嗰啲咧，因為陰天嘅問題啦，所以今日睇起身呢個廚房會暗少少咁樣㗎。咁然後咧，我哋再睇下佢呢一個客廳啦。呢個客廳咧，講真啦，大家就可以望到呢一啲梳化嗰啲都係訂製㗎啦。佢嘅開間咧係3.5米嘅，不過3.5米嘅開間嚟講咧，鑑於呢一個空間個長度咧係足夠嘅，個空間嚟講咧，我哋招呼朋友都夠晒位嘅。咁呢個單位咧，佢仲帶咗個好大嘅一個陽台喺呢一度。呢一個陽台咧，佢嘅一個長度咧係有5.9米咁長嘅。咁個空間咧闊度係有1.6米嘅，都夠晒啦。然後呢一邊咧，我哋可以擺張台凳啦，喺度嘆下 coffee 啦，都 OK 嘅，係嘛？咁我哋呢一邊望出去咧，雖然話係樓對樓，不過咧個樓近佢都係 OK 嘅。成個內院嘅一個環境咧都可以望得一清二楚㗎。甚至乎咧，我哋對面嗰個黃色嘅嗰個建築物咧，其實佢嘅背後行過去咧，就係去返我哋呢一邊嘅好怡多同埋印象會嗰邊㗎。咁呢一個屋苑嘅嗰個背後咧，仲有一條我哋本地人非常中意去嘅糖水街嗰度。咁夜晚咧去嗰度食宵夜咧，非常之多選擇俾到我哋噶。咁我哋再睇下佢入邊嘅睡眠區先。咁第一間咧就係我哋啱先陽台隔離嘅呢一間房嚟嘅。咁但係咧佢交付咧就冇帶嗰個趟門啦，係全部落地窗嘅。如果話我哋咁樣用咧，其實就光線呢間房係比較舒服啲，特別係出太陽嗰陣時，就出唔到個陽台嗰度咯。如果話風出去咧，呢間房會更加之大咯。不過依家嚟睇咧，都可以放到1.5米床啦，3邊落床同埋個衣櫃都可以擺得落嘅。咁隔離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嚟嘅。主人房咧，我覺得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再訂製多一個衣櫃又得，或者係儲物櫃都係可以嘅。咁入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套間啦。咁我哋嘅洗手池啊、淋浴位咧都中規中矩，唔屬於好闊落，但係咧係可以舒服嘅咁擰身，就唔係好細型嘅嗰種鑽石型啦，唔會話動作大一啲啊，就會揞親自己個手咁樣噶啦。入邊咧呢度咧整咗個衣櫃啦，然後咧1.5米床3邊落床都 OK 嘅，咁就唔使擺床頭櫃啦。然後咧呢度咧係帶咗個 L 型嘅一個飄窗喺呢度嘅。可以望多啲景啦，同埋個光線咧會比較充足一啲噶。咁呢一度咧，我哋訂製翻櫃啊嗰啲啊都係可以啦。同埋呢個衣櫃咧，大家可以望到咧個尺寸都係比較大啲噶。咁我哋嘅衣服嚟講咧都夠晒擺啦。另外咧，牆尾同呢幅牆之間咧仲有空間嘅，比較舒服啲呢個主人房。然後咧，我哋隔離咧仲有另外一間細房嘅。呢一間細房咧，哇，個空間就比我哋第一間咧仲要舒服好多啊！嗰邊咧擺書枱嘅位咧可以擺到大衣櫃啦，同埋化妝台咧都得。
呢一度咧擺咗米半床，仲可以3邊落床嘅。呢一邊咧亦都係望出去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嘅。如果揀個高樓層一啲咧，會更加好啲咯。呢個7樓咧，目前嚟講咧就會肉酸啲啲，但係咧我哋呢一度出到嚟咧係我哋嘅一個廁所位嚟嘅。就已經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處理嘅。哇！呢個坐廁位講真咧，呢度真係好闊落咯，我覺得。然後入邊呢個淋浴位咧，講真啊，你點擰身都係可以嘅呢一個位，企2人身位都係夠嘅，同埋帶咗個明窗喺呢度㗎。咁我哋呢一個106方咧，亦都係依家佢呢度賣緊比較好啲嘅一個戶型啊。因為佢呢一個咧，雖然話唔係嗰啲南北通嘅一個單位，因為佢呢一度咧88積嘅。對上嚟就到呢個106積㗎，而88積嗰個咧後邊阿 Ken 會帶你去睇睇點解阿 Ken 唔推介呢個88嚇。咁我哋依家咧再去睇下佢呢一座另外嘅南北通單位先。好啦，咁我哋再睇下呢一個129方嘅單位啦，係屬於獨門獨戶㗎啦，但係就冇嗰條走廊咁樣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入嚟咧呢個鞋櫃稍為就細少少，其實咧可以做大一啲啲都係可以嘅，因為呢度仲有啲位嘅。咁然後咧我哋呢一間房咧，如果話係我哋有親戚朋友過嚟住咧，呢一間房嘅空間較細招呼啦，又唔使落我哋嘅面啦，係嘛？咁嗰度咧仲可以擺個大衣櫃，都係較細位啊！呢一度咧已經擺咗米半床，仲可以3邊落床，擺多2個衣櫃添。咁呢一間房咧就已經係可以望到靚景㗎。我哋呢個陽台咧望出去咧就係望翻呢一邊嘅沿河公園嘅。目前嚟講咧係冇任何遮擋嘅，非常開揚嘅一個景啦。然後咧佢呢一度咧雖然話挨住呢個沿河公園，下低有條路啦。勝在佢係全屋配埋晒雙層嘅隔音玻璃嘅，所以話咧唔使擔心我哋嘅朋友過嚟呢度住咧，會俾佢影響到佢哋嘅睡眠咁樣嘅。咁呢一個即咧就係南北通嘅單位，南北分佈嘅一個餐客廳嘅。呢一個客廳咧，話大家可以睇到啦，個空間咧真係好闊落。呢一個開間咧係有4.17米嘅，所以話咧係夠晒我哋招呼朋友嘅。咁同埋咧呢一度仲配埋晒一個闊度咧有2.3米嘅一個大陽台喺呢一度嘅，呢個陽台咧亦都係望晒呢一邊嘅嗰個沿河公園㗎。咁我哋呢一邊咧嗰個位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河景啦。然後咧，哇，真係呢一個位置嘅空間咧，成條河睇得一清二楚。同埋我哋對面嗰個咧，好似長城咁樣嘅建築物咧，就係我哋嘅老街新嘅一個地標啦。咁好多人咧夜晚黑咧都係喺嗰度去散步嘅。咁我哋呢條河咧，其實講真啦，呢一度嘅業主幾乎咧一朝早咧都係會喺上面啊跑步啊、晨運啊，特別係夜晚啦，都係會帶住細蚊仔或者寵物自己啊去翻呢一度去行嘅。咁行路上去我哋啱先所講嘅嗰個長城嗰度咧，其實係我哋嘅市場嚟嘅，即係我哋呢一邊最大嘅一個農貿市場咯。咁又可以散步過去嗰邊買餸都係可以，係嘛？咁我哋呢一邊咧再睇翻佢嘅一個飯廳先，呢一個飯廳咧咁嘅擺設咧就唔係咁合理嘅。如果話直住嚟擺咧，其實擺個雙邊坐3人嘅，然後兩邊再坐多1個人，即係8人位咧，都係冇任何問題嘅。咁然後咧呢一邊咧仲配咗個生活露台喺呢一度咯。呢一個生活露台咧，我哋擺洗衣機嗰啲之餘咧，呢一個位置雖然話有2座樓棘住啦，但係中間咧都可以望啲咗嗰啲內院嘅環境嘅，就衰唔晒咁樣嘅感覺啦，係嘛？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嘅廚房其實就都係屬於設計得唔係咁大嘅嗰種類型嘅。咁呢一度咧，我哋係有個 L 字型嘅搓台面係冇問題。目前睇好似係可以企到2人位咁樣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佢仲有一個凹位，啱好係預留咗個大嘅雙開雪櫃嘅位俾到我哋嘅。咁然後咧，我哋再去睇下佢入邊嘅睡眠區先。咁呢一度咧，一入嚟左手邊嘅呢一間就係主人房嚟噶啦。主人房呢一度咧，一入嚟咧就係佢嘅一個套廁啦。然後咧個空間咧都係可以企到2人身位喺呢一度嘅。咁我哋呢一間房嚟講咧，我覺得係比較中意嘅我個人，因為個廁所係單獨啦，然後呢一個空間咧直頭啱啱好，係非常之私密嘅空間。個房門打開咧，唔使見到我哋入邊嘅情況係點樣啦。同埋呢一度咧就係望翻佢內院嘅一個環境咧，亦都係帶咗個全尺寸嘅飄窗啦，開到咧係比較大啲嘅。咁如果話揀個高樓層啲會光線
更加好一啲咯。因為我哋呢一度咧係圍合式嘅一個分佈嘅。咁我哋再睇翻個空間咧，呢一度擺1.8米床，三邊落床冇問題。同埋呢一度咧整咗一大排嘅衣櫃都可以啊。甚至乎咧牆尾同我哋呢一度之間咧，仲可以擺個長身型嘅化妝台都得啊。咁我哋呢一度隔離呢一間咧就唔帶飄台嘅嗰個房嚟㗎啦。個空間亦都係中規中矩，啱好放1.5米床同埋衣櫃嗰種啦。然後呢一邊咧就係望啲嘅河景咁樣嘅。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大家可以望到佢呢度咧擺咗個架喺呢度啦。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可以褪入嚟呢啲，然後嗰邊咧做翻個電視背景牆咁樣，會合理好多。個客廳咧仲會大好多嘅添。咁我哋呢一間房咧做長者房咧就非常之正啦。咁呢一度嘅空間，大家唔使再睇啦，係嘛？呢一邊嘅環境咧就真係好靚，望翻我哋主陽台嘅嗰個沿河公園嘅好開揚嘅一個環境啦，同埋可以望到公園。一般嚟講咧，我哋長者咧、父母如果話年紀大啲咧，對於呢啲花花草草咧興趣都會大一啲啦，係嘛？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佢嘅客廁位嚟嘅啦。客廁位呢一度咧個淋浴位咧就啱好企一個人點地身都得㗎啦，就唔係企2人身位嘅嗰種大型嘅隔斷咁樣嘅。不過空間都係 OK 咯。咁呢一個則咧亦都係佢呢一度咧中意南北通、中意望河景又中意多房嘅人最多嘅選擇就係呢一個戶型啦。因為我哋嘅空間嚟講咧都係比較好啲，淨係我哋中間嘅唔帶飄台嘅嗰間房稍微細少少嘅啫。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嘅一個環境啊，同埋佢嘅一個空氣啊、光線啦，都係比較靚仔啲嘅。咁接落嚟，我哋再帶大家睇下，我點解唔推介嗰個88則同埋佢呢一度最大嘅嗰個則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再嚟到佢哋8座2單元嘅5樓，咁呢一個咧就係佢88則嘅交付標準，亦即係大裝修同埋咧拎包入住套餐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隔離嘅呢一套88方咧都已經係入住咗㗎啦。咁我哋呢一度咧交付嘅呢道門咧，同我哋啱先嗰個創意示範單位係一樣嘅，非常好質素啲嘅一個防火門啦，同埋帶咗個指紋碼鎖喺呢一度嘅。咁我哋入門口嘅呢一度咧就有佢嘅一個鞋櫃啦，同我哋啱先嗰個106則嘅一模一樣，都係喺入門嘅左手邊呢一度啦。然後咧我哋一邊嘅呢一個88則，佢呢個廚房咧就唔帶我哋嘅嗰個生活露台嘅，但係有個 U 字型嘅一個操作台面啦，都夠晒闊落嘅。同埋我哋呢度嘅抽油煙機啊、燃氣爐都有，但係就唔帶個消毒櫃嗰啲㗎啦。咁我哋下低呢度升盤下低係仲裝咗我哋嘅淨水嘅，因為佢依家咧起標價咧9000蚊咧係拎包入住，淨係咧唔帶嗰個消毒櫃啦，同埋我哋嘅一個窗簾係唔帶，全部嘅家私啊、電器咧都有埋晒，我哋嘅雪櫃啦、燃氣爐啦、冰箱啊、電視機啊、冷氣嗰啲全部都有齊晒㗎。咁我哋呢一個餐台咧，我哋亦都可以間接性咁樣睇到，其實個餐廳位係夠晒闊落嘅。如果話擺大啲嘅餐台，其實呢一度都夠晒位，因為佢呢一個88方咧，其實個公共空間、活動空間，我覺得係非常之闊落嘅。呢度擺個大3人位嘅梳化咧都夠晒啦，同埋茶幾、電視櫃擺咗之後，仲有空間喺度嘅。咁交付嗰陣時咧，每一個單位佢上邊嘅天花咧都係做咗咁樣嘅一個弧形嘅設計，同埋帶燈帶嘅。然後咧，我哋呢個88則咧，佢就唔同我哋嗰個106咁樣帶咗個5.9米嘅大陽台。呢一種咧就係中規中矩嘅一個3.5米嘅一個陽台，同埋係乘於1.6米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望翻我哋內院嘅羽毛球場啦，同埋一啲綠植咁樣嘅一啲環境㗎，同對面嗰座樓之間嘅樓間距咧，雖然話唔係好近，不過咧就冇咩好靚嘅一個景㗎啦。然後咧，我哋呢一度咧，佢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咧，都係會幫我哋做好晒㗎。咁我哋呢一個88方咧，我個人唔係咁中意嘅就係呢3間房嘅空間啦。咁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嚟嘅。目前呢一張係1.5米床，咁佢交付嗰陣時咧係會配埋晒我哋嘅1.8米嘅床啦，同埋長頭櫃啦，同埋冷氣機俾到我哋嘅。但係咧，依家1.5米床咧擺咗之後，嗰邊啱啱好係可以擺到個衣櫃喺嗰個位嘅。然後咧，如果話係換翻張1.8米床咧，係一定會挨住我哋嘅呢個飄台去擺設㗎啦。咁我哋呢個飄台其實咧本身係比較型仔啲嘅，L 型嘅一個
飄台啦，光線、環境望嘅視野開到都係比較靚仔啲嘅。不過就係呢一個空間唔係咁好咯，我覺得。然後咧，我哋隔離嘅呢一間房嚟講咧，就一目了然可以睇到佢嘅缺點喺邊度。呢一度咧擺咗米半床啦，同埋亦都係整到咧呢個L 字形嘅一個飄台咧，我哋係利用唔到嘅，淨係可以採光通下風咯。如果我哋要開窗咧，都要擒上去咁樣咯。然後呢一個位置咧，我哋擺咗牆頭櫃就擺唔到衣櫃咁樣，好尷尬咯，我覺得。咁我哋隔離咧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廁所位啦，同埋我哋嘅陽台房嘅廁所呢度咧就非常之大氣，不過呢一個坐廁位呢度稍為就些少尷尬咁樣，因為我哋關翻道門咧，呢度淨係得翻一個手指嘅一個位置嘅，咁我哋係要褪入嚟淋浴位先至可以開關門嘅。咁淋浴位咧就啱啱好，雖然我哋呢一度擺咗張嘢，但係其實入邊嘅空間夠嘅，同埋帶咗面窗啦。然後咧呢一個生活露台咧，我哋如果話封翻個窗，整翻間房咧。咁我哋呢度咧係可以擺到四隻牆同埋衣櫃咁樣嘅，擺米半就擺唔到啦。不過呢一度咧好在我哋呢一邊咧係冇遮擋嘅，咁通風效果光線咧係唔受阻啦。另外嚟講咧，呢一度咧係有270度嘅一個光線俾到我哋呢間房嘅。咁呢一個88方咧，咁如果話係中意呢個天安龍城呢個位置，然之後我哋嘅預算咧並唔想出咁高嘅話咧，呢一個都可以考慮下，因為佢呢一個咧。佢嘅一個起標價總價79萬幾就可以拎包入住嘅，性價比都有。不過咧就係呢3間房咧就唔係好舒服、好闊落嘅嗰種款式。咁我哋呢個客廳咧，咁同嗰3間房係完全相反。呢個客廳、飯廳都好，都係比較舒服啲嘅。咁我哋呢一個天安龍城咧，講真，佢依家嘅呢一個優惠政策咧係比較有性價比啲嘅，因為對標佢之前賣緊嘅萬幾蚊，同埋係淨係簡單咁樣裝修咧，其實佢依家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同埋咧佢幾乎唔使我哋去擔心係搞啲乜㗎，就係窗簾，全屋嘅窗簾咧係冇大嘅，不過咧揾阿 Ken 買咧，阿 Ken 送埋晒俾你嚇。咁同埋咧，我哋後期咧買翻個消毒櫃或者係洗碗機咧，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嘅電視嗰啲幾乎咧就唔使我哋去操心噶啦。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幫阿 Ken 貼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呢一個天安龍城咧，講真有咁多我哋本地人啊，嗰啲達官貴人喺度住咧，講真就係得於佢呢一個地段同埋佢附近嘅一啲配套嘅。佢自帶咧就有我哋嘅天安里商場啦。咁落樓咧喺我哋嘅小區入邊咧就有飲飲食食可以揀到啦，同埋入邊有個商場可以買到餸嘅。另外嚟講咧，沿住我哋呢條沿河公園行上去咧，又可以去到我哋橋背市場啦，嗰度買餸都係比較平靚正啲嘅。然後我哋附近醫院嘅話咧，都有2間㗎，喺我哋背後咧有個中醫院啦，然後喺我哋嘅區政府隔離咧，仲有我哋嘅三和醫院㗎。咁公園方面咧都有3個，除咗沿河公園之外咧，我哋區政府廣場啦，同埋我哋背後咧，仲有一個人民公園喺呢一度嘅，門口咧又係主幹道喎。咁我哋嘅出行咧，亦都係冇任何問題嘅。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度咧，附近除咗我哋自大嘅商業之外啦，咁我哋呢一度咧行過去就可以去翻我哋背後嘅好易多印象會嗰度，或者去翻我哋嘅區政府廣場隔離嘅天虹商場啦，同埋我哋嘅成傑一中心商業嗰度啊，所以話呢度住咧係有好多嘅一啲生活配套嘅選擇俾到我哋嘅。咁最重要係呢一度咧，佢嘅一個質量啊、環境啊，確實係真係唔錯嘅。咁我哋對於呢個屋苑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噶咯。咁有任何想知道嘅問題咧，亦都可以喺我哋下低評論區留言翻噶。咁我哋公司咧，除咗新房喺度做緊之外，我哋嘅二手租盤亦都喺度做緊嘅。同我哋買新樓嘅話咧，我哋仲有額外嘅大優惠俾到你噶。咁今輯節目呢一套天安龍城咧，就暫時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